兒科專科學談一場醫生咧，又再次同大家見面啦嚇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會討論呢一個而家幾敏感嘅問題㗎。咁啊，就係咧呢一個流感高峰期嘅時候嘅流感啦。其實流感咧係咩嚟嘅咧，醫生？流感係一個病毒嚟嘅，就咧引致嗰個症狀咧，即係感染到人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咧就發高燒啦，就鼻水啦，喉嚨會好痛啦，周身骨痛個人咧會病得好犀利，好唔舒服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啲咁嘅病徵，譬如你話流鼻水、發燒、喉嚨痛呢啲病徵，其實同我哋其實感冒咪冇乜分別嘅，係咪？咁可以咁講咧，就係話咧，有好多種病毒都引致感冒嘅。流感咧係其中一種，但係可以話流感咧係一個比較嚴重嘅感冒。或者引致個感冒嘅徵象咧係比較犀利啲嘅。仲有一個特別嘅情況咧，就係流感咧係一個可以有一個流行疫症嘅情況出現嘅，好多時，即係話咧突然間可能會大規模咁爆發。冇錯啦，即係話咧，第一佢就有呢個季節性啦嚇，而季節性嘅時候佢爆發起上嚟嘅時候可以好大規模，咁以至咧全世界都惹到都得嘅。其實流感係點嚟嘅主要？咁啊，其實都係由人嗰度嚟啦嚇，即係咧飛沫傳播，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嚇。即係話咧，有啲人惹到呢個流感嘅病菌喺佢嗰個嘅身體裏邊，咁於是咧佢嗰啲身體嘅體液啊，即係由鼻水啊、口水啊，甚至大便嗰度咧，都會有呢個病毒嘅存在。咁於是佢咳啊、佢打乞嗤啊、佢講嘢啊、噴出嚟啊，咁就可以能夠去到第二個人嗰度，引致第二個人就受到嘅感染咯。所以呢個係人嘅流感嚟嘅，人類影響嘅。係。咁其實譬如話，即係我哋點樣可以預防到即係患上呢個流感？咁而家咧，基本上咧就有兩樣嘢可以做啦。一個咧就係打預防針咯，係咪啊？預防針咧可以能夠有一個幾高嘅預防嘅能力，有85%以上咧能夠打咗針，你就唔會有惹到呢個流感嘅感染噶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一般嗰個嘅衞生嗰個嘅控制嘅方法啦，譬如話你戴口罩啊，唔好去好多人煙稠密嘅地方啊，邊個有病嘅就翻屋企休息啊，唔好去接觸其他人啊，少啲好人煙逼夾嘅地方啊，等等，洗手啊嗰啲咁嘅方法咧，係減少咗呢個流感嘅傳播啦。咁係咪即係話咧，打咗流感針就可以完全預防到患上流感？當然咧，我哋流感咧，即係打咗針之後咧，有85%嘅機會嘅保護得到噶啦。即係話咧，打咗針咧，你有85%嘅機會冇事啦。但係咧都有15% 會有影響嘅。但係咧嗰15% 影響到咧都唔會咁嚴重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就即係每一年咧，我哋需要再打一次嘅原因就因為咧，就每一年咧嗰個流感嘅病毒咧會變種嘅，咁以至咧每一年咧唔同嘅種嘅流感咧會係比較流行啲。咁於是世衛咧就要話俾嗰啲製造商聽，我話今年咧就會係呢幾樣最可能會流行啦。於是個製造商咧就會製造一個疫苗出嚟，專針對嗰年流行嗰幾樣嘅流感。咁於是真係就保護到嗰一個季度，第二度季度咧又要再嚟就咗啦。咁所以我哋每年都要打一次。係。咁其實對於 BB 嚟講，適唔適宜打呢個流感針？更加 BB 需要，因為我哋知道咧，流感惹到2歲以下嘅小朋友咧，佢哋嗰個發燒嘅機會係高啲，發燒嘅度數又高啲，病咧又嚴重啲，仲有因為發燒引致抽筋嘅機會亦都高啲。咁所以咧，而家世衛嗰個建議就話，所有2歲以下嘅小朋友應該打流感針。最細嘅年紀就6個月，所以6個月至2歲咧係應該少接受流感嘅接種。如果你第一次打流感針咧，小朋友咧需要打2針嘅，相隔1個月。如果以後咧就每年打1針就得啦。